現場已經好多堂友等緊阿姜出場，哇，一片壯觀啊！講咗咁耐，我哋嘅主角終於出場。佢住波衫，唔通一陣落場踢波？望過嚟啦佢，咁 Q 唔得咩？之後阿姜影第二個場景，嚟了啦，踢波啊，喂！之後去咗同個波合照。唔講咁多 ，function 正式開始。呢位係 Rico， 佢係林義康個老婆，佢係今次 function 嘅大會司儀。
因為真係4年一度啦，同埋足球咧都有另外一種嘅魅力啦，佢嘅感染力好強啊，同埋真係好適合呢家大細咧一齊都可以好容易咧咁去投入到呢個賽事。嗱咁今次咧 Connected Travel 啦就係同佢合作啦，去成為咧就係推廣世界盃嘅合作伙伴。咁唔知道咧，其實今年咧你有冇打算咧真係飛去北美嗰度咧去親身欣賞世界盃嘅比賽咧？係咪已經 OK 啊？你真係都要飛去美國睇真係。我有啲睇埋嘅，因為飛咁遠，全部睇世界盃，可能都可以喺周邊度遊下啦。有冇呢個諗法？如果有時間的話，有時間的話，因為其實我係之前講下都參加過香港嘅足球嗰個諗住就真係喺嗰個大球場嗰度識咁多粉絲嘅足球，因為真係有時睇下個場都真係好足球，都真係大。係，但係感染力真係相當之強啊！咁所以咧，平時你都係好忙嗰個啦，所以我哋都希望你會可以執到少少時間啦，可以去放鬆一下，同埋欣賞一下世界盃嚇。嗱，咁我知道啦，係啦，啲咩人都要係啦。OK，咁啊嗱，我知道咧，其實今次啦，我哋呢一個合作咧，你係咧好特別地咧影咗一套嘅小卡嘅喎。咁基本上咧，只要大家咧可以凡購買啦，就係我哋指定咧嘅世界盃嘅旅遊包啦，又或者咧就係一啲世界盃嘅款待禮券啊。咁係同姜濤合作嘅一啲嘅禮品啦，基本上咧就會有機會咧可以得到咧呢啲珍藏版嘅小卡。咁你見到咧，其實都有好多款㗎嚇，入邊咧嗰啲表情同埋動作咧都係非常之專業。有冇話你自己最中意邊一款？不如我哋都同現場嘅朋友 show 一 show 俾佢哋睇啊！其實都有好多嘅表情同 pose。我呢個頭頂住個足球嘅啫。哦，我都覺得。呢個其實就冇咁勁，我後邊有支嘢都唔知。係咁樣就好似就好勁到啦。呢個幾得意。呢個幾得意。我一張有一個迷你版嘅世界盃嘅嗰個獎。哦，係啊。嗰個真係呢個幾時賺真係，嗰下我都好開心。出得嚟好似個 Polaroid 咁啦，更加係值得去收藏啦。所以如果大家咧都想有機會得到呢啲小卡咧，記住可以喺我哋台上面活動啦，之後啦，去就係參觀一下我哋呢個成個我哋一個限定店啦，呢個嘉年華，咁就有機會可以即場咧已經可以購買到咧同姜濤合作啦呢啲世界盃嘅禮品包，又或者係咧旅遊嘅款待禮券，咁就可以得到噶啦。咁當然亦都可以咧就係去諮詢一下啦，我哋而家啦喺現場啦，就係我哋 Connected Travel 嘅專業嘅團隊啊，都可以同時咧已經幫佢哋咧一站式咁樣咧就去 plan 同埋計劃好咧佢哋世界盃之旅噶啦。嗱咁我見到咧你頭先嚟到其實都已經喺我哋呢個嘉年華度走咗一圈啦。咁你入到去咧我哋呢個 VIP Lounge 嘅體驗區，唔知覺得點樣咧？係幾好啊，都幾舒服。如果係成班朋友啊，跟住你又想有私隱度嘅話，其實你真係可以試下喺入邊一齊同朋友食下嘢，跟住睇下好舒服。係，因為呢一個咧，其實真係有少少大會係好熱心啦，同埋好細心啊，係模擬咗咧，就真係到時咧喺世界盃咧睇波嘅時候，佢現場嗰個 VIP Lounge 嗰個嘅頂尖嘅款待體驗啊，咁所以大家稍後有機會都入去得去影下相都好啊。OK， 好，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哋都暫時咧同阿姜濤傾到呢度，可唔可以再俾啲熱烈嘅掌聲佢先，好唔好啊？So our kickoff ceremony is going to begin right now. So at this time, let's put your hands together and invite CSTS Managing Director, Mr. Simon Pegg back on stage. Welcome. And next, please continue your applause and welcome CSTS Managing Director, Mr. Jack Shen. Please welcome on stage. Please continue your applause and welcome back on stage the Head of Sports and Events, Mr. Tim Bradbury. Welcome back. All right, last but not least, let's welcome the Group Director of Corporate Strategy and Alignment, Ms. Sharon Lee. Please welcome on stage. So we will kick off as a simple opening ceremony, but let's take a quick photo together first. 我哋今日咧，我哋咧就我哋台中嘅攝影，我哋影翻出合照啦。So let's stand a little bit closer together and let's take a quick photo together. Perfect. And then we'll be kicking off our ceremony. 我哋再影一張合照先啦，跟住咧我哋就正式開始啦。我哋今日呢個簡單嘅隆重嘅揭幕儀式啦。好，咁呢我哋嘅後方，我哋
晒。